哇！咁快就已經到咗德國，希望今晚唔好好凍啦，因為我哋係着咗兩件衫。其實咧，佢大部分嘅 art 咧、artwork 咧，都係關於我哋冇真係吹得咗，係關於呢個自由嘅。有一位 artist 喺度畫緊畫啊！呢邊就冇圍到鐵欄，不過呢，就上面畫咗好多嘢。我諗嗰邊嘅畫係應該係啱啱新畫或者完成，所以要保護下先。出嚟嗰陣時覺得好凍，而家覺得好熱。我見有啲人着背心，跟住我就着長袖兩件長褲。而家行緊出去地鐵站搭車。其實我哋步走咗10幾日、11日，今日終於休閒少少，朝頭早可以去 supermarket 買啲食物啦，然之後返屋企煮啦，整咗啲包咁樣，可以喺屋企度 hea 下 hea 到成差唔多2點鐘先出門口。哇！終於有少少休息嘅感覺，因為之前真係實在太過搶啦，搶到我琴日係超級攰到係1秒就即刻瞓着咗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行團，但係因為我哋要去嘅地方實在太多。Hello Habibi, come I love you, ho ho ho. Thank you, bye bye. 好熱情啊，德國人，我中意德國人，我唔中意法國人。好啦，陣間睇下我去到邊再講啦。德國真係好多軟糖啊！呢度呢仲好得意，係蛋糕，軟糖整成嘅蛋糕。14，一細路5個，成9蚊加呢度5個4係啦，5個4加9蚊10。喺德國呢，就係喺地鐵喺啲站買完飛之後呢，就拎住呢張飛啦，然之後就塞落呢部機度，跟住就會揼咗個印㗎啦。係咪好得意先？而家係打3張，因為我幫佢哋打埋。Sorry, you first. Okay. Thank you. 就係咁啦。請問我哋嚟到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哈雪庭園。係。咁咧就係差唔多110年前都就起好㗎啦。咁咧就係德國第一批商住嘅大廈啦。咁佢係一啲波希米亞風嘅 style 啦。咁入面好多畫廊啊、studio 啊，好多 artist 喺度啦。咁而家都變成咗商業區。OK。好 ，Here we go。其實呢度呢，入邊呢就有好多呢啲嘅小鋪啦、design 嘅鋪頭啦，感覺上呢幾似香港嘅 PMQ。我啱啱又買咗副太陽眼鏡，係呢個 trip 第3副。冇錯，我又買多咗副太陽眼鏡啦。呢一副係喺我呢12日入邊買嘅第3副太陽眼鏡。咁第一副太陽眼鏡好不幸已經爛咗啦。咁第2副呢就好不幸，咁佢嗰個膠係鬆嘅，所以我戴唔到，要返香港先教。所以而家我就買咗第3副，希望我唔好再買太陽眼鏡。究竟而家香港幾點呢？哦，揾到啦！我哋而家係晏晝4點，香港已經11點啦，就嚟。其實德國對於我嚟講呢，比歐洲其他地方好似英國同法國真係平實好多。佢哋嘅嘢呢，真係比較工業味濃，就算佢哋嘅教堂都好係
係冇咁華麗咯，其實都靚嘅，但係佢哋感覺上係比較實用型。我哋終於嚟到真正嘅柏林大教堂啦！佢啲教堂全部啲頂都係用呢個藍綠色做嘅。而家我爬緊上呢個勝利女神像個樓頂，我已經唔知行咗幾多級樓梯。其實呢，應該而家係超高，我係有啲驚嘅。坐喺度先，坐先。跟住呢度係中空㗎，繼續努力。冇錯，今朝食咗一個好好嘅早餐。其實你要我跑步跑1個鐘都冇問題，但要我行樓梯，我真係。邊度？女神隻腳就喺度啦，我個頭已經吹到咁樣啦。其實柏林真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，係一個綠色城市。呢個係一個公園，佢個公園係超級大，係種滿咗好多嘅花草樹木，其實成個城市都係超級多樹木，空氣好清新啦。我覺得嚟到呢度真係明咩叫做風和日麗，好好。我都想喺度住啊，但係聽講稅收好高。我已經入咗嚟啦，要佢話俾影相先影得相，所以你睇下幾嚴格。我哋行咗入個東道，個東呢就係咩呢？就其實就係德國好多建築呢都會有嗰個圓拱形嗰個嘢，咁呢個嘢就叫做東啦。咁喺國會大樓呢個嘅嘢度呢，佢呢就整到成個都好似玻璃屋咁透明，同埋呢，咁圍住個東呢就可以一路咁樣兜到上頂，咁都係一個西斯型嘅好地方。我覺得應該影埋大家拎手機嘅畫面。幫我哋純粹一手。我覺得呢個影起嚟唔係好靚，我影隻豬頭。呢度就有啲介紹呢一個關於集中營嘅圖片啦，到成個集中營入面呢，咁其實就會見到就有一句嘢嘅，咁就唔係英文嚟嘅，咁我諗應該都係德文㗎啦。咁其實佢講咩呢？佢嘅意思就係話，工作會令人自由咯。但係其實，呢句説話都幾諷刺，同埋都幾呃人嘅，因為入得嚟集中營，同埋你喺度做嘢，其實某程度上已經係冇咗自由㗎啦。咁可能呢一個係一個當年嘅納粹黨
去猶太人嘅一樣嘢啦，就係希望佢哋喺度做嘢，然之後換取自由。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好多猶太人最後都係被殺啦。其實頭先我哋仲去咗一個mass grave， 即係其實係一個好多，可唔可以叫係亂葬崗？嗰度就有一啲石頭上面就刻咗啲人嘅名啦。咁我諗應該就係當初被殺害嘅猶太人啦。咁唔知呢，我覺得係一件好恐怖嘅事，係咯。